埋先，你聽我講埋先。你呢個老婆咧係一定要去打工還錢㗎，等佢知道賺錢係有幾辛苦嘅。否則咧，你呢個老婆咧就係好食懶做嘅，冇用嘅。你即刻抌咗佢啦，當垃圾。係啊。咁所以嘅話，我依家我俾你嘅建議就係你叫佢出去打工。如果佢嘅身咧抽唔到出去打工，佢叫一邊做兼職都好，要佢賺翻啲錢翻嚟，大家去填嗰個氹。嗱，咁我又俾少少意見啦。咁因為你個小朋友4歲啊嘛，咁你睇下你媽咪帶唔帶得到？你話唔帶得到嘅，你俾翻佢帶，然之後咧，如果你有收入嘅，譬如你有一皮嘢嘅，你每個月俾3000，其他啲嘢你自己捉住，然之後咧個小朋友咧同你媽咪一齊生活。我驚我媽嗰度又係整唔到佢喎。你同佢講就得㗎啦，因為佢始終都有個孫喺度。然之後等個仔大啲咧，你就叫佢一齊去打工。你阿媽身體，佢媽身體唔得啊！佢話湊唔到細路仔啊！我唔係你啱啱一上嚟問佢呢個問題咩？點樣？佢年齡大就煮啲劑飯就得啦，但係如果有啲頭興日節又係啦嘛。係啊，咁我都話啦，所以個小朋友要俾翻佢帶嘅，等佢帶大啲。咁呢個小朋友你有個女咧已經12歲啦，佢上初中啦嘛。咁如果佢上初中嘅話咧，你就唔使點樣去睇㗎啦，等阿嫲嫲睇住。然之後咧你就係咁樣就得啦。12歲嗰個可以俾嫲嫲湊，係啊，12歲嗰個。我俾個建議啦，呢個清遠嘅哥哥仔。做翻個男人，俾翻啲底線自己，攞翻個專業，唔好再娶啦！呢個女人唔要噶。你而家有一個綠帽係啊，下次有3個4個嘅綠帽，同你講啦。你即係咩思想嚟教人哋離婚㗎？你我同你講啦，之後你之後唔要佢啦，冇錯。如果即係我講翻我個意見之後，你啲錢你冇俾佢啦，你自己儲住啦，因為到時我驚又同第一個前妻嗰陣又係。憂鬱又變成有乜嘢鬱啊？嗱，哥哥咁樣啊！呢個女人都幾好思想，幾前任。我嚟聽聽你講先。你講嘢唔好窒下啦！哎呀，聽到我都哎呀，真係。嚟！你啲阿哥哥你喺度未？係啊。佢睇夜晚，我哋可以上白班噶嘛？你想唔想白班啊？咁好玩啊！如果佢做嘢唔做啊，要又死去打麻雀噶啦，佢冇得用噶啦，話俾你聽啦。你想唔想啊？你願唔願揾嘢做啊？如果佢呢個女人，只要佢一人打工，我話俾你聽，好食懶做噶，我話俾你聽，你頭上面個綠帽幾十頂啊！你好了解我。係啊，你好貼，你個死人貼。嚟！唔好啊！我死㗎，我得卡落去啊！唔好啊！我都唔識打麻雀，你即係你邊個眼見到我打麻雀？嚟，就咁樣決定我網上邊個姐姐。嗱，你閉佢咪啦！嗱，哥哥就咁決定啦。你嘅小朋友閉呢個3米呢個，哎呀，好惡心，我唔想同佢講嘢。嗱，呢個哥哥我同你講，小朋友返幼稚園嘅4歲，你叫佢打工啦。真係打白班嗰啲工，咁啊打工一定要佢出去打工，一定要賺錢，一定要佢出去打工，要佢賺錢，要填翻你嗰16萬嘅數。咁你啲錢咧你就唔好俾佢啦，你自己儲翻住嚟填你嗰筆數，填翻個氹。係啊，要佢每個月俾翻1半個工資俾你，就咁定啦。如果你聽我講，如果佢唔制嘅話，你同佢離咗佢啦，自己帶好2個細路啦。你連佢上嚟啊！我同佢講下，喺度講完就咩啫？小圓姐。係啊。嗱，我取消個靜音啊！嗱，你講。啊，老婆有冇聽到？聽到。聽下啦，而家即係我喺度搖擺不定。而家小圓姐姐咧，即係喺呢度都咁多人都俾咗意見。嗱，你可以翻嚟嘅話，咁你應承我屋企嗰邊，你就唔好似以前咁，得唔得先？你有冇改先？我改㗎啦，我同你講咗，我改㗎啦，我聽你㗎啦。你改，咁就啱頭先嗰隻靚女講嘅。送完細蚊仔，你又揾個附近嗰啲白班咁上班，揾得幾多就幾多，好唔好？好。你除咗嗰即係日常開支，然後嗰啲錢你又攞俾我，我要去填翻呢度16皮。我係啦。我就唔喺屋企噶啦，我要可能會出遠門咁先。出乜鬼遠門啊你？你唔好出遠門啊，阿哥哥！你再出遠門嘅話咧，仲有一樣嘢，嗱，我話俾你聽，你喺屋企裝個監控喺度，
咁係乜嘢？裝個監控咧，嗰個監控咧，如果一掹線嘅話，你就應該係意識到有啲咩問題㗎你哋好啦。衰㗎，你哋啊！我邊有咁衰㗎？你哋呢啲如果仲有一樣嘢啦，你你係咪想嚟先？死八婆！死啦！封號啦！嗱，我同你講，你要立規矩，你要立規矩。你唔好講呢個問題啊！我真係封號啦，真係封啊！我知道，因為佢太賤啦。我同你講要立規矩，第一個規矩咧就係。即係個規矩咧，就一定要打工。如果你打工咧，你遲咗就即刻同佢嚟啦，算數啦，唔好要佢啦。一定要打工。如果你打你捱唔到啊，同佢嚟咗就算啦，唔好要啦，你自己湊大幾個心細路仔。知道啦，佢已經講咗。老公你唔好聽佢㗎，我聽埋你㗎。你話乜做咩？即係你唔好你閉咪，唔好越講啦，我已經俾機會，我而家就喺度叫你應承我俾。就得啦，你同佢拗冇啦，拗啦，錯咗就錯咗，係咯，改翻就係咯。唔好爆啊！如果唔係嘅話，真係保你哋大，係咪真係卡落去要死火㗎？改咗就算啦。嗱，哥哥，我同你講嗱，你同佢立規矩，第一個規矩一定要去打工賺錢，啲錢咧佢要褪翻填翻你嗰筆數嘅話，填翻嗰筆數。第二咧，你啲錢冇俾佢，如果佢一辭職，你就同佢嚟啦，你唔好要啦。呢個第一，因為咧佢錯得好離譜。第二喺屋企裝個監控，佢嗰個監控咧一掹線，你就已經知道係咩問題㗎啦。係啊，你最好裝佢1、2個、2、3個。你一掹線，你就知咩回事，你即刻又唔要佢啦。就立呢兩個規定就得啦。你中意同佢點樣就點樣啦。咁只要你有呢兩個，你堅持到呢一點咧，你呢個老婆咧就係有80%，最少有80%可以翻嚟㗎啦。如果呢2點佢做唔到嘅話，你叫佢躝屍趌路啦。咁老婆得唔得？就按呢個靚姐咁講啊！呢個靚女呢度啊，就呢兩隻。得啊，冇問題啊！我即係你唔好離開我，做咩都得。嗱，你唔好遠去啦，哥哥，你唔好遠去啦，哥哥。咁你都唔好遠去啦，我都要需要你關心噶嘛，我需要你關懷噶嘛。等下我同老細講，我同老細講下啲先，嗰啲就。係啊，你唔好遠去啦！如果你遠咗去嘅話咧，真係死嘅。話俾你知，大年到頭咧，真係爛得天公啊，碧草連天啊，好唔好？最主要而家就整好2個細蚊仔先。係，冇錯，整好個細佬哥咧，同埋咧，睇翻住自己嘅老婆，唔好等佢勾心，唔係，唔好等佢乜嘢，唔好等佢再去諗佢其他啲發達大計啦。嗱，我放你哋落去好唔好？小圓姐姐啊！我落嚟啦姐姐啊好，嗱咁我放你哋落去嚇。好，唔該晒。拜拜，唔該，小圓姐姐。好，拜拜。但係後期冇連我睇到都冇嘢嘅。連咗啊！你連咗啊！講2句啦，嗱，哥哥，既然講2句，嗱，我同你講，你一直喺度講話嗰筆錢咧，佢使咗攞去投資嗰筆錢係幾錢嘅啫？16皮啊！16個 W。嗱，我俾個建議俾你咯，比較現實啲嘅啦。其實如果你依家面對佢，你又比較痛苦。嗱，不如咁樣啦。你阿媽身體好唔好？都唔係話好好啊。第二，我問你，佢湊唔湊到細路？你咩意思啊？你收聲啦，好唔好？我因為你着想就收聲。你先收聲啊！你收聲啊！你係咪想我幫你？你阿媽湊唔湊到細路？即係咧，我媽又年紀大啦嘛，有時都冇我而家70啦嘛。哇！你媽咁老噶啦？哦。唉，冇辦法佢。咁你老豆咧？我老豆唔喺度啦。即係你阿媽湊唔到細路㗎係咪？老啊，做唔到啦。咁你有冇一啲家姐啊或者阿妹啊可以幫你湊啊？佢哋有佢哋嘅家庭。嗱，你咁樣啦，嗱，我同你講啦，嗱，你聽我講啦，即係我俾你嘅建議俾你咧，就係即係叫你老婆去揾份工打下，叫佢一邊打工一邊湊細路，嗰啲錢要還翻俾你，你接唔接受啊？如果佢肯咁樣嘅話，咁你咪同佢合咯，有乜所謂啫？哇！我就因為咁，你收聲啦，賤人！你係一個咩人啊？人哋唔知咩？
唔係啊，姐姐，其實咧呢個一針見血講得都啱㗎喎，姐姐啊，你不如咁樣啊，呢個16 W 咧又多係咪先啊？你話唔少咧，真係好多嚟嘅。你唔話邊翻俾人哋唔得啊？㗎，話俾你聽，人哋都係血汗錢嚟㗎。咁我哋係咪兩個嘢係咪共同財產嚟㗎？你諗住白賴喺度啊？你白賴喺度啊？你白賴喺度啊？共同財產嚟㗎，你同我你哋共講啦。唔共都係你蝕嘅，你冇理共唔共都係你蝕嘅。哇！我冇做嘢係因為我要湊住仔啊嘛，我住屋企我都有。我問你賤人，我想問你係咪你有素質啲啦，有素質啲啊！你係咪唔想做嘢？一句到尾，你係咪唔想做嘢？咁多啊！咁如果你唔想做嘢嘅，同佢離咗佢啦，靚仔。我邊有唔想做嘢？我而家做得到嘢咩？問題？咁我依家已經話咗俾你聽，你一邊去打工一邊去還錢。你要還錢呢件事我就聽唔啱啦。點解嗱，你要還呢？還到幾多幾得幾多？依家唔係叫你全部還晒佢。我答應我呢個投資我都要同我老公講嘅，佢都同意㗎。咁嗱，我話俾你聽，你想唔想？你講唔講道理先？我問你講唔講道理我先？點解要還啊？我點解要還？你講道理。我哋一齊賺錢，為呢個屋，為呢頭家咪得咯？點解要還錢咁難聽咧？哦，咁又得，係啊！你話大家一齊去還又得。但係你聽我講，但係嗱，你聽我講，但係你收聲。但係你一定要去打工，同你老公一齊去還呢筆錢。你可以賺得1-2千都好，一個月都好，因為你要湊細路，你賺得1-2千都好，但係你最起碼你要有還嘅心態。你講還錢呢兩個字就唔啱咯。你唔好嘈啦，你唔好嘈啊！你